大家好，多謝你今日睇我哋叮叮廚房正宗金牌嘅西多士。咁不如講啲材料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喺呢度有我哋嘅白方包，最靚最正嘅。咁你可能問我，哇，全全，不如用啲麥包啦，健康啲啊嘛。食得西多士，唔好同我講健康減肥，食咗先減。咁呢，仲有我哋嘅2粒雞蛋、煉奶。咁呢，你用咩牌子都冇問題，效果出嚟一定一樣。仲有呢個花奶、牛油同埋花生醬。咦？呢個花生醬有咩唔同啊？呢個花生醬就係我特別揀嘅，就係脆口嘅，就建議大家買靚啲㗎啦，冇唔記得呢個 crunchy， 千祈唔好慳嗰幾毫子。好啦，咁我哋不如開始準備啲材料好唔好啊？咁呢，首先就係切咗個方包。而家切緊個麵包皮呢，係咪睇落去好嘥啊？係咪心好肉赤㗎？嗱，有個原因嘅，一陣你就知。切咗個皮之後，我哋就搽啲花生醬。嗱，花生醬呢就唔使搽咁多㗎啦，每一邊搽少少就好正㗎啦。而家呢，我哋就落呢個煉奶，一個茶匙喺中間就啱啱好。咁呢，今日呢個份量呢，就係整到2份嘅西多士。咁如果你想1份呢，就可以 cut 一半，但係我保證你1份一定唔夠㗎。雞蛋好簡單嘅，就咁2個手一齊打。好啦，咁我想揾呢個時候同大家講，喺下邊點讚訂閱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好啦，咁我哋打完個蛋呢，就係落個花奶啦。花奶呢，就係落4個湯匙嘅。嗱，而家係時候飲個麵包啦。呢個蛋呢，就係落一個大嘅碟嘅，可以點晒每一面。嗱，而家飲嗰邊嘅時候，係咪好容易急到個蛋液㗎？咪就係呢個原因咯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嘅油嘅溫度就啱啱好㗎啦。咁我哋就閂咗中火呢，就炸個西多士。好緊要㗎，你個溫度太高呢，就好快燶㗎啦。火太低呢，炸耐咗，啲麵包就索晒油㗎啦。不如我哋開始炸啦。食西多士呢，至緊要就係呢個牛油。哇！你睇下出嚟嘅效果幾靚啊！切一嚿嚟食下先。咁呢，如果大家喜歡呢，就可以加少少糖漿落去嘅。食呢個西多士呢，加埋一杯熱奶茶，哇，幾香啊，幾正啊！呢個呢，就係人生嘅享受。哇！出邊又鬆化，入邊又脆口，呢個西多士正。今日我哋叮叮廚房最靚最正嘅西多士示範到此為止，請大家訂閱，敬請留意下一集嘅示範。仲有記得睇返上集最靚最正嘅羅宋湯示範，多謝大家支持。